今日咧，我哋開始正式教 integration 嘅啦。integration 啦，咁啊其實分兩款嘅，咁啊其中一款就叫做 indefinite integration 不定積分。咁當然啦，另一款咁啊，一款叫不定積分，另一款叫咩啊？定積分咯，係咯，一款係叫不定積分，一款叫定積分。其實啲嘢一模一樣咁滯嘅，爭少少嘢嘅啫。咁啊，所以其實咧 indefinite integration 咧，我哋多數都會解釋 integration 嘅啦。因為定積分其實好少嘢嘅啫。咁啊，咩叫 integration 咧？咩叫積分咧？咁啊，呢度要講講先嘅。咁啊，首先咧，數學上面有一個好緊要嘅 concept 啦，叫做 inverse operation 啦，逆運算啦。你小學都學緊㗎啦。即係你2加3等於5啦，咁咪調翻轉頭5減3等於調翻轉頭嘅 operation 啊，咁我哋簡稱叫 inverse operation 啊。咁乘同除都係一 pair 嘅 inverse operation 啊。咁當然啦，咁啊微分一樣㗎，微分都存在住一個 inverse operation 㗎。咁人哋就叫做積分啦，即係我哋嚟緊要學嘅嘢。咁啊，其實你睇翻你 Notes 第一版都好簡單嘅，不過就 integration 咧有樣嘢好趣致嘅。就係咧，你點啊 differentiation 啦，我哋做微分啊，例如 dx 次變咗 2x 啦，係咪？dx 2次加1係咪都變 2x 啦？dx 2次加2都係 2x 咁，如此類推，叫到 dx 2次加 c 啦。如果 c 一個 number 一個 constant 嘅話，咁都係等於 x 嘅。咁所以啦，如果你做逆運算嘅話，你叫我就咁我想問下 dd 乜嘢等於 2x？ 嗱，再講一次啊，即係。究竟啊，我想問一樣嘢嘅啫，就係、我知道，唔知乜咁鬼粗嘅又，即係我做 differentiation 我 D 一嚿物體就等於黐線嘅，寫錯嘢今日食錯藥，好啦 ，D 一嚿物體等於 2x， 咁你想知道個問號係乜東東嘅話，好簡單嘅啫，我哋就做 integration 就做到㗎啦。咁你未知道，原來 dx 次方咪等於 2x 咯。但再一次啊，點解無端端有個 c 喺度嘅咧？呢樣嘢好緊要㗎。點解有個 c 喺度啊？1分鐘前我講完啦。我明明 dx 次咪變 2x 咯，咁你咁所以如果我調翻轉頭話，你叫我咩？咩積分啊？in 咩？咁咪 x 次咯？點解有個 c 喺度嘅？再一次係啊。因為咧好多時我哋呢一個 constant 就唔見咗㗎，但係你 in 嘅時候咧，你唔知道個 x 字後面有冇黐 number 嘅，咁所以我哋好多時候咧就要加翻個 c 俾佢嘅。亦都要介紹一下符號㗎 integration 個符號咧，呢條咁嘅蛇仔嚟咩英文字母走出嚟咧係，你估唔估到？你估啊？哇！估錯冇獎，估中唔罰你。估中冇獎，估錯唔罰你。呢個咁嘅符號咧，呢條咁嘅蛇仔咧下一睇先啦，應該遲啲會介紹啦。呢一個係大階 S 嚟嘅呢個不過拉長咗嚟寫嘅係啊。點解 integration 會用大階 S 呢個符號咧？梗係有原因啦，遲啲就知點解㗎啦。不過寫嘅時候蛇仔呢個符號寫嘅時候咧就小心啲啊。首先寫蛇仔符號啦。跟住啦，你要話俾人聽你要 in 啲咩嘢啦？嚟今次啦，我要 in 2x 啦，咁你咪寫低 2x 咯。跟住咧，你記得啦，後邊要寫翻 dx 嘅，呢個係好似括號咁樣啊。一個蛇仔符號，我哋簡稱叫 in 啦。後邊咧要黐住個 dx 嘅，人哋係一個括號嘅款啦。中間就寫低你想 in 啲咩嘢。你想 in 2x dx 咁咪會變翻做啲咩嘢？變翻做問號咯，即係你 d 乜嘢嘢等於 x， 你變翻出頭 in 個 x 等於啲乜嘢嘢咯？咁好似今次咁嘅 x 次方加 c 咯。咁所以再講一次啦。如果你唔知道我 dx 次方加 c 係等於 x 嘅話，咁 in 2x 就變咗 x 次方加 c 啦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首先個符號有冇問題？有冇？好啦，冇問題嘅話，再講一次啊。簡單而言咧。你 differentiation 就你 dx 次方加 c 入邊 2x 啦，咁相反啦，如果你要揾翻 2x 未 d 之前咩樣，你做 integration 就 OK 㗎啦。上述就叫做不定積分。咩叫不定積分咧？好簡單，由於個 c 個 number 係未定㗎，咁所以我哋就叫做不定積分啦。咁你話個 c 個 number 有冇機會知係幾多？係有㗎。如果你第時唔使第二時今日我哋都會做到一啲 applications 咧。人哋會俾多少少資料俾你咧，你就揾到個 c 係幾多嘅。首先因為有冇大問題？咩叫不定積分？有冇問題？
開場白嚟嘅啫。咁啊，理論上應該冇乜大問題啊。嗱，冇乜大問題，我哋今日正式開始教 integration 㗎啦。嗱 ，integration 咧都有一紮 rules 俾你背嘅係，同 differentiation 一樣啦。但係當如果 differentiation 啲 rules 你背得好嘅話 ，integration 啲 rules 簡直係打個蝦黐都背得到啦。好啦，首先開始第二頁，我哋 integration 第一個 rules 亦都係最緊要嘅 rules 呢個 rules。咁呢個 rules 點樣走出嚟嘅咧？其實非常簡單嘅啫。咁我寫多少少嘢俾你嚇。點解你 in x n 次方會變咗咩 n 加一次方啊？咁你就要除 n 加一嘅，點解？原因啦，你首先你問一問自己啦。如果純粹 d n 次方你識啦嚇，我想問如果 d n 加一次方你識唔識啊？係咯，咪變咗 n 加一乘以 x 嘅 n 次方啦，係咪？如果你做 differentiation 啊，咁當然啦。咁如果我再寫多一兩個步驟啦。如果我 d dx x 嘅 n 加一次方，但我下邊送定個分母俾佢 n 加一，咁你覺得會走啲咩出嚟啊？我 d 就會走啲咩出嚟啊？你諗下啦 ，dx 嘅 n 加一次方就變咗 n 加一乘 x 嘅 n 次方啦。咁如果下邊多咗個分母 n 加一，咁咪 cancel 咗咯。到最後應該就係 x 嘅 n 次方啦，係咪？咁當然啦，頭先我都講過啦。如果我 d 嚿物體 x 嘅 n 加一次方除以 n 加一，如果後邊再加多個 c 會點咧？咪一樣都係等於 x 嘅 n 次方。咁所以調翻轉頭啦，你想 e 嘅 x 嘅 n 次方咪變翻做呢嚿嘢俾你睇咯 ，inverse operation 啫嘛。你 d 嚿物體會等於 x 嘅 n 次方，咁你 e x 嘅 n 次方就會等於翻呢嚿物體啦。咁呢個就係第一個 rule。咁就又係啦，我哋叫 power rule of integration 啦，明唔明？試下一齊練下睇明唔明啦。呢度有兩個例子啊。in x 2次啊，咪變咗 x 3次方 over 3加 c 咯。當然你問我話呢個答案真定假㗎？咁你咪可以試一試一樣嘢嘅，就係咁我試下調翻轉頭啦 ，d dx 啊。x 嘅3次方 over 3加 c， 咁你 d 啊，自己試下 d 一次咯。咪變咗做 x 次咯，咁其實就代表你冇做錯啦，就係咁嘅啫。咁再講一次啊，有時候你 e 完啲嘢唔知道自己有冇用錯 rules 啊，唔知自己 e 唔 e 得啱嘅話，你哋試下 d 佢一個，睇下 e 唔 e 得翻你原本想 in 嗰嚿嘢咯。就係咁嘅啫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練熟咗嘅話，你連呢啲 check 都費事做㗎啦，係咪？因為 in 我做一次好簡單，一樣啦，你記啲 in 數 OK 啦。咁其實好容易㗎啦 ，in x 3次方，咁咪記得咯。咁你 d 嘅時候個次方會減一㗎啦。嚟 d 個 x 加一次方就變咗做 x 嘅 n 次方啦。咁 in 嘅時候個次方咪加翻一咯。d 嘅時候次方減一啦 ，in 嘅時候次方加一啦，如此類推啦。咁所以第二版筆記我見有啲同學都做完咯。in x 嘅4次方冇？咪 x 嘅5次方 over 5加 c 啦，記得加 c 啫嚇，唔好忘記咗 c 個 constant 啊。咁x 5次方當你小學生咁練嘅啫咁正常嚟講咪等於 x 嘅6次方 over 6加 c 咯。上邊次方你記得加翻1啦，5次方咪變咗6次方咯。下邊分母咪寫翻次方咯，次方係6，咁咪下邊分母係6咯。你唔信自己做得啱，你 d 佢一次加變咗翻 x 5次方咯。咁當然啦 x 10次方，即係數20好啦。嗱，咁記得啦 ，power rules 咧撞嗰個指數係負數咧，係 negative index， 你都可以照用嘅。我要 in x 嘅負2次，咁會變咗做咩嘢啊？嗰個變咗做咩啊？負2加1，唔好計錯數啊！係啦，變咗做 x 嘅負1次方咯 ，over 負1加 c 咯。咁當然如果你發覺因為有得執靚佢，我咪執靚佢咯。咩叫執靚佢？個答案寫翻做 positive index 咯。OK 咁但係個第一個 rules power of integration 就係咁用法㗎啦。大致上有冇問題？冇問題嘅話，咁我做埋其他答案去，我唔講咁多嘢㗎咯喎。不過小心啲就係去到負數嘅時候咧，有啲同學成日唔知點解會做錯數㗎。哎呀，我爭啲做錯數。咁你自己小心啲啊。咁第一版應該冇乜大問題嘅，咁我嘭嘭聲做啦。負7加1變負6，係啦。我冇做錯啦，咁小心啲一樣嘢啦，就係
負7加1你唔好寫負8啊！以前有啲同學成日都係咁噶，integration 負7次方變咗咪變負8次方咯，加1啊嘛。咁你唔好錯啲咁低啲嘢就 OK 啦。哇，1/2次方點編啊？1/2次方點編啊？照煙咯，照煙啦，咪1/2加1咯，變咗做3/2係啊。咁咪 x 嘅3/2咯。當然啦，分母咁點啊？照舊啫，個 rules 咁係咁用的話，就一定係咁用噶啦。個 index 係3/2，你個分母你個 denominator 一係3/2咯。但係當然你使唔使執你條式佢咧？跟住梗係要啦。分母用3/2咁點算啊？你寫翻出嚟咯。寫翻出嚟嘅時候，方點分子分母會顛倒啦。咁呢個跳少少步驟啦。咁點解分子分母會顛倒咧？即係點解3/2度咗2/3？你自己諗下點解啦？1除以3/2嘅叫2/3，好合理嘅又係咪？咁啊呢度一樣啦。如果 x 係3/2次方，咪照加啦。咁所以啦，好啦，總之數學永遠都係咁噶啦。逢親有一課新書咧，一開始叫你學嘅話咧，一定係好簡單嘅。你做既然呢一 differentiation 第一堂都好簡單嘅應該，咪照 D 啊嘛，跟住 D rules 係咪？但係跟住去到最後咯喎，梗係精彩啦。integration 一開始都好簡單嘅啫，你放心啦。但係去到最後嗰份筆記話俾你聽，仲深過 differentiation，起碼深2倍啊。點解？遲啲就知啦。所以咧有一件事打好啲基本功先啊。去到第2版筆記有冇大問題？冇嘅話，我哋繼續學多啲 rules 啦。咁啊第3版。一樣啦，咁呢個 rules 咧亦都可以靠呢個 differentiation 去解釋嘅，即係點解 in 一個 constant 要加翻個 x 俾佢都好簡單啫，原因啊，我 d dx 啊，如果我 d 個 kx 加 c 會變咗做乜嘢嘢啊？如果 k 係 constant 嘅話，咁你咪 d kx 變咗做 k 咯，個 c 咧 d 個 constant 會唔見咗啦嘛。咁你既然 D 個 kx 加 c 會變 k 喎，咁所以相反咧 ，in 個 k 嘅時候會變咗 kx 加 c 咯。咁當然啦 ，in 個3嘅時候點算啊？咪變咗做3x 加 c 咯。喂，第2題咪打漏嘢我 in dx 報咗一樣嘢，咁點算啊？呢個1嚟㗎係啊！你唔好話冇嘢，你真係唔使 in 咯，唔好咁天真啊！即係如果你真係想寫翻嘅話咧，入邊呢度有個 number 1嚟㗎。咁有時候人哋偷懶個1唔寫，咪變咗 in dx 咯。你哋第時都會見到㗎。你唔好到時候唔好問我無端端尤其是考試啊，唔好舉手問我，咪打漏嘢啊！in 個1 dx 咪變咗做 x 加 c 咯。咁當然你話啦，喂，如果入邊真係冇嘢，真係冇嘢會點算咧？如果你話真係要 in 個0咁啦，假設啦送第3條俾你啦。如果要真係 in 個0咁會等於幾多？in 個0等於0啊，輸咗啦 ！in 個0等於係啦，等於 c 啊！自己諗下點解啦 ？d 乜嘢嘢會等於0啊 ？d 乜嘢嘢會等於0啊 ？d 個 constant 會變咗做0咯，即係啦。嗱，呢啲所以知小心啲啦，所以d 個 constant 咪變咗做0咯。咁相反啦，你 in 個0你變翻做 constant 咯，連個 x 都唔知嘛。當然如果你黑眼背個 rules 咪等於0x 加 c 咯，0x 加 c 即係 c。係咪？咁所以 D rules 你小心啲啦，尤其是第一次你用 D rules 成日撞到啲咁古怪符，你自己唔明就記得舉手問啊。好，有冇問題？佢哋有冇問題？冇嘅話 ，rules number 3同 differentiation 一樣嘅啫。叫 constant multiple rule 啦，啲名其實你唔使要理嘅。最緊要就係啦，如果我 in 嘅時候撞到 constant 咁點算咧？有時候個 constant 就可以抽出嚟嘅，例如啦。你 in 2x 4次方 dx， 咁你可以點做法咧？你可以咁做法㗎。個2咧其實可以抽出嚟嘅 ，OK？咁當然你話我做慣咗，我唔抽個2出嚟有冇問題？冇問題嘅。不過你做 integration 慣係啦，有 constant 我哋會抽出嚟先嘅。你遲啲就知點解㗎啦。唔抽 constant 出嚟有時候會好大劑嘅係。好啦。咁你 in x 嘅4次方你咪記得啦，你咪做過嘅，咁咪變咗做x 嘅5次方 over 5咯，加 c 咯，係咪？佢呢樣有冇問題先？係啦，個問題就係我使唔使加個括弧咧？我使唔使個 c 都要乘埋2咧？需唔需要加括號咧？
嗱，呢度就同你講清楚啦。慣例我哋係唔加括號嘅，個 C 咧有得佢就唔乘2嘅，知唔知點解？你個 C 乘2咪一樣都係 constant， 咁所以我哋就唔會搞咁多嘢嘅，就有得好多數唔加括號嘅。即係你哋時做 integration 都係啦，個 C 咧你理論上你擺低佢就 OK 嘅啦，你唔需要走去乘2啊除2，即係前面喺度搞做乘數做除數嘅時候，你都唔使理個 C 嘅，有得叫 C 咯，反正都叫 constant 嘅啫，係咪？啊，咁所以咧因為始終我哋數學有時候簡單，即係表達嘅時候想簡單啲咧，就簡單啲。咁個 C 咧，所以就由得佢嘅啦，就唔使乘2嘅，咁當你話乘咗2變咗數2C咁，你冇錯咩？冇錯啦，我照剔㗎話俾你聽。不過太戇居咁解啫嘛。好嗱，冇問題啦，繼續啦。咁一樣啦，你可以抽出嚟嘅。當然啦，做下你發覺抽出嚟都好麻煩嘅，咁所以咧如果你發覺做下我都唔抽咯，咁你咪唔好抽咯，好啦。咁但係當然我做一次慣例我就會抽出嚟嘅。當然我做一次有啲同學懶咧，永遠就係咁咯。咁我直接寫得唔得啊 ？x 嘅11次方 over 2乘以11加 c， 我唔抽出嚟啦，我直接寫得唔得？你覺得得唔得？梗係得啦，係。咁當然啦，當你跳步驟啫，跳步驟你啱咪冇問題咯。當然2乘11要寫落去變22啊。不過再多次咁如果你第時你跳步驟嘅，俾我會直接咁寫㗎啦，3咪照樣寫喺度咯。跟住 in 就真係要 in x 嘅負3次方啫嘛 ，in x 嘅負3次方咪變咗 x 嘅負2次方乘負2加 c 咯，就係咁嘅啫。所以最後如果你用得熟嘅話，你正常嚟講第一個步驟應該寫到個答案出嚟㗎啦，就唔需要你個 constant 使俾抽出嚟嘅，講真。咁當然啦，跟住要化簡咩叫化簡咧？多數我哋 in 完之後咧。好多時候會出份數嘅，因為始終 integration 你個 rule 有份數嘛，本身一開始。咁所以你 in 完之後咧，比 differentiation 咧更加多份數嘅答案嘅。咁見到負指數寫翻做正指數啲份數寫翻靚佢慣例不嬲都係咁噶啦。好，有冇答問題？冇嘅話咁最後呢條咁都好簡單嘅啫x 嘅負1/3次方，即係要做加數，咪變咗做 2/3 啦。下邊分母一樣 2/3 啦。跟住加 c 啦，以前咧10個同學入邊咧，總有1-2個咧會錯呢個化簡嘅叫做，唔該你自己小心啲啦，3乘2個分母2/3，咁你點計落去㗎你？當然你真係3除以2/3啦，你唔識計篤機啦，不過唔好咁 cheap 啦，自己諗下點計啦呢啲當佢啦，真係唔識計。我嗰3個呢個分母約咗佢㗎。你覺得咧？唔係以前成日有啲同學咁嘅，3一約咪約咗咯，咪得翻份咪得翻2咯，你覺得啱唔啱啊？梗係唔啱啦，你自己篤機都知啦。咁所以啦，如果你發覺唔肯定啲份數化簡啱唔啱嘅話咧，你自己篤機啦唔好咁魯莽啊！呢個答案應該係9/2x 2/3 plus c 好，去到有冇問題？有冇？去到呢一度咁，你發覺啦 ，integration 其實就非常簡單嘅啫，即係調轉啲嘢嚟做咯。你識做啲嘢嘅話，其實理論上嚟講就識做 in 嘅理論上好啦，實際上就我只可同你講句咧 ，integration 基本嘅 rules 我哋教晒啦。你記唔記得 differentiation 有幾個 rules 除咗我哋咩係 d 指數啦、power 啦、例如 constant 抽出嚟諸如此類啦。其實differentiation 仲有好多 rules 㗎嘛，例如咩拋chain rule quotient rule 咁嘅係咪 ？D 乘數點 D D 份數點 D D 指數點 D 咁喺 integration 全部冇，呢啲嘅 rules 全部唔存在。係啦，點解咧？話俾你聽點解咯，跟住俾2分鐘時間你諗啦唔係喎，我哋可以講埋加同減先，加同減都仲存在嘅講埋加同減咯。咁加同減點做法咧？其實唔係好想講我想問下 x 次方加1如果真係 in 嘅時候你點 in 啊？你同 d 一樣咯，逐個 d 嘛，你 d 嘅時候都係咪？你 dx 次方加1就逐個 d 變咗 x 加0嘅，咁 in 嘅時候一樣逐個 in 咯。咩叫逐個 in 咪即係咁咯
x 三次方 over 3加 n 個一會變乜嘢啊？係啊 ，n 個一你唔好話俾我聽變0啊 ，n 個一變 x 㗎，最後你要加翻 c， 係啦 ，c 要加幾多下咧？加一個定加兩個咧？加一個得啦，係啊，你唔好整個 C 一 C 俾我睇啊！以前我同 C 過啦，我 N 一嚿嘢啊叫 C 一，跟 N 呢嚿嘢叫 C， 後邊整個 C 一加 C， 你好戇居啊！咪 constant 加 constant， 咪一樣都係 constant， 即係一個數字加一個數字都係一個數字嚟㗎。咁我哋唔會理個數字乜東東㗎喺呢個時候，因為我哋叫不定積分嘛，有得個 number 不定啦，即係我都唔知佢 number 幾號，咁你有得表示咯。咁所以有逐個 N 嘅啫，咁理論上就唔難㗎。咁所以啦，不過算啦，做埋佢啦，唔爭在後邊有2條炸彈啊！哎呀，假個炸彈咁啊，所以啦，我哋鬥快 in 啦，嗱，睇下我有冇 in 錯啊？理論上我應該冇 in 錯啩，但係當然要再多次啊！如果你發覺 in 錯嘅話，你舉手指正我啦。不過冇錢分㗎，唔係㗎，以前啲都係嗰句，啲書咧，尤其是出版社出書咧，如果俾人發覺有錯嘅話，啲出版社會咩㗎嘛？會俾啲叫做酬勞俾啲，唔係揞口快，你唔好講到咁衰，叫做酬勞，即係鼓勵啲人認認真真咁幫佢睇下究竟啲書有冇錯。咁當然啦，啲書講真啦，出街嘅時候咧，其實都會有一啲叫咩編輯幫佢睇書㗎啦。不過都嗰句啦，始終人嚟㗎嘛，總有嘢打錯嘅，都好似嚟人咁啊！我嚟試 in 我都有機會 in 錯嘢㗎。所以如果你發覺 in 錯嘢嘅話，你唔需要感到客氣嘅，你可以即刻指正我㗎。嗱，我開始跳步驟啦，我睇下跳得啱唔啱啊！嗱，即係再一次啊！如果你發覺你 in 得純熟嘅話咧，你開始就可以咁㗎。一下就寫個答案出嚟咯，好似我咁咯，明知9x8次方一 in 就 x 9次方㗎啦，咁咪直接寫 x 9次咯，就唔會寫咩9x9 次 over 9㗎啦，個9就直接約鬼咗佢㗎啦。咁另外係第二樣嘢，又係而家想講添。個 x 你中意寫，有時候你中意寫上份之後得，你中意寫出嚟就得㗎。慣例就寫出嚟嘅，即係易睇啲。但係如果你個 x 咧嚟 in 之後 x 我寫埋上份紙度得唔得咧？冇問題啦，呢啲。所以啲人唔使問我得唔得㗎啦，呢啲。咁我做埋落去啦。但係記得慣例就負指數要寫翻個正指數嘅啫。咁啊理論上嚟講冇乜其他嘢可言㗎啦。最後嗰2條炸彈題，我想問你哋搞唔搞得掂㗎？等下先啦，呢度 in 埋先啦，唔爭在好啦。睇下先，第5題都做完啦，好簡單。哎呀，第6題，咦？第6題咩嚟㗎？咁嘅？第6題好簡單啫。一樣啦，咁你見到開方 x， 咁你唔好話俾我聽唔記得點 in 啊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想寫步驟嘅，咪咁寫法咯。我將個開方 x 寫翻做1/2次方先啦。咁 in 會簡單啲嘅。咁咪照 in 咯，咪變咗做 x 2次 over 2加 x 嘅3 over 2 3 over 2加 c， 咁唔難嘅。再一次啊 ，integration 如果你用熟咗啲 rules， 你發覺真係唔難 in 嘅。咁啊，第6題又做完啦。第7、第8點做啫？爭在乘數喎，點做啊？拆括嚟啦！第7題唔該你一開始就拆一括先㗎啦。咁拆括好咯，變咗 x 2次方咯，加 3x 加2啦。咁跟住你就 in 得到㗎啦。即係 x 3次方 over 3加 x 2次方 over 喺度寫翻個3x 次方 over 2，再加 2x 加 c 啦。咁第7題咁就做完咗啦。拆括咯，拆括就接 in 咯。第8題咧，乘數個廣告好空出烏個暫寫嚟，咁點算啊？變咗負2次方再乘入去，是但啦，冇所謂嘅。或者你一開始如果你知咪分開寫咯，咩分母咁樣咪變咗做 x 2次方加1 over x 2次咯。
我哋可以咁寫噶嘛。當然啦，我唔跳步驟，如果我寫清楚咪咁寫咯。x 4次方 over x 次加1 over x 次，跟住 dx 嘅，跟住再寫翻做指數嘅形式表示 x 次加 x 嘅負2次，跟住照 in 咯，都好簡單啫，所有都係嗰句啦。in 加減數啊，總之呢啲永遠好簡單。in x 次負2次啊，變咗 x 嘅負1次 over 負1加 c。咁啊，見到負指數啊，寫翻靚啲。好，去到呢度暫時有冇問題？有冇問題？有冇？有冇人頂唔順？一紮基本嘅 rules， 究竟有冇答題？冇，真係冇。好啦，最後一個問題問你嘅啫。第6、第7、第8題，我有冇寫錯嘢咧？咁樣問得你，梗係有少少錯嘅。又唔叫做錯嘅就係再一次係 integration 啦你 in 個符啦 dx 符好似就題咁啦，有個 in 符有個 dx 符。咁如果你in 一嚿嘢就冇所謂啦，但係 in 兩嚿嘢中間有加號，你使唔使加括？你估下？即係啦 in 一個括號使唔使加？你估下？理論上梗係要啦，係啊，咁啊盡量加啦。當然你話唔加咁點算咧？都唔會扣你 PP 分嘅。其實而家如果你呢兩個括號咧，即係個括號你唔加嘅話咧，理論上都唔扣分㗎啦。不過咧加咗就穩陣啲，原因啦，加咗你就唔會睇錯嘢你記得 in 成嚿嘢，因為你唔加括號咧，第時你會睇錯嘢㗎。咁所以我見你個括就加翻佢啦。雖然你就同我拗，有啲我以前同我拗，喂 in 同 dx 咪頭先你咪即係話開括同刪括咁啊，個 in 呢個符同 dx 個符咪即係好似開括刪括，咁中間就算加括我都知道你想做啲咩嘢啦，咁啱。咁所以你唔加括又唔可以話你錯。不過多句啦，咁你唔加括咧，去到第3份筆嘅你會順到惡果嘅，到時你知點解，你會睇錯嘢。好，去到呢度暫時冇答問題。所有基本嘅 rules 都教晒㗎啦。咁我再強調多一次啦，喺 integration 嚟講咧係冇 product rule 同 quotient rule 嘅，咁所以一陣間撞到真正嘅乘數咧，而你拆表又搞唔掂嘅話咧，咁就邊個一鑊泡咁㗎啦。咁點解integration 冇 product rule 咧？咁喺放一個好簡單嘅 break 之前咧，就俾條問題你諗下啦。即係如果你知道答案嘅話，咁我話俾你聽，呢堂可以即刻落堂添㗎啦。即係假設啦，in 啲咩嘢咧？假設 in 啲一陣間都會講㗎啦。例如啦，等於啲咩嘢啊？或者調翻轉頭你可以問下自己嘅D 啲乜嘢嘢會等於依嚿x log x 當然你話 log 好複雜喎，咁我俾第二個 number 俾你咯。例如啦。我簡單少少我又問下你嚟 in 呢嚿嘢例如 x 次 x 加1 3次方，咁等於啲咩嘢你不如又諗下啦喂，唔喐嘅喂，嘿究竟啲乜嘢嘢會變成咁咧？如果你一眼就望到個問開乜東東咁，我話俾你聽就唔使學落去㗎啦。integration 不過啦，點解一直交你會強調而家 integration 冇 product rule 冇 quotient rule 咧？原因睇下你哋而家諗唔諗到，即係好簡單嚟講我哋有冇機會呢一嚿嘢就會變咗做兩嚿嘢相乘？你做咁多 differentiation而家假設叫你目測我例如啲乜嘢會變咗 x 次乘以 x 加3次方，你可唔可以好快咁揾到俾我？或者上面個份個 log 俾你睇究竟啲乜嘢會變咗 x log x 你究竟諗唔諗到？俾3分鐘你諗諗唔到嘅話，我哋就要繼續學落去啦。如果諗到嘅話，我俾你聽，咁我哋跟住嚟嗰3份筆記可以100%燒晒佢啦，真嘅唔係我睇下你哋呢班有啲神人呢啲就唔同 call 下我啲 level 嘅真係，call 下嗰啲叫神，我話俾你聽，其實啲假神嚟㗎啦，呢啲真係一眼就知道啲咩等於呢兩嚿嘢，哇！你真係升仙可以。
我唔識點樣教你嘅，跟住我只可以幫你燒晒啲筆記去嘅啫。